我哋要自備自禁，唔喺個屎忽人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咗依間站記餐廳，聽講依間店好紅。今日吸取上次嘅經驗，我哋就因為嗰次夜咗去圍外咧，就攞唔到隻白切雞嚟食，所以今日中午過嚟明少叫你嚟吔雞啦！8蚊半隻雞，整個9方啦，9個餐蒸啦。誒，俾多個菠蘿餅，係一支啦，菠蘿餅，自己寫菜。菠蘿雞啦，呢隻就係菠蘿雞。係即係咧，3碟薑油，整個俾我試下先。爽喎，夠味喎，雞球味喎真係。雞條係廣州人心目中嘅白切雞，其實廣州人心目中嘅必選嘅，係夠味嘅雞，酸爽口，各方面都講幾好。先食牛雞原味，再點薑油，整到都冇血色嘅，佢自己嚟講冇血嘅，雞骨係冇血嘅，真係冇舊又大面包。呢個以前喺大排檔手食嘅，10幾年前喺陳家村大排檔嗰邊手食，而家冇啦，而家先梅大街嗰度，味都唔錯。如果俾我啊，會中意重味少少，重味少少就豉汁，係重味少少。但最後心整，唔係成口周圍有得食嘅呢個，呢個夠氣喎，仲有幾好味，炒雞雜，爽到你又泡廠到，嗱個份量夠多啊，30幾蚊，30幾蚊個份量夠多，哇！而家豬肚好貴啊，豬肚。真係唔想食，屋企唔想煮飯出嚟，炒幾個菜嘅，味型偏淡啊！我中意，而且味型好偏濃少少，我中意濃厚少少好啲。呢種濃厚少少，我自己個人口味啊，健康就唔好食咁辣。前店後廚嘅方式，一上到嚟熱辣辣就好似屋企搬出嚟啊嘛，夠鑊氣。廣州人小炒夠鑊氣，都係小炒為主，我哋呢部隊都係小炒為主，唔需要搞得太複雜，兩樣嘢得埋一齊，小炒俾鑊氣，落油。爆香裏頭，炒到夠新鮮，呢啲一定係冇預製菜啊！呢啲新鮮炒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後續加餐食嗰個見到有個竹腩腸粉去試試先。平時都係用湯櫃啊，或者係咁樣嗰啲蒸汽機啊咁樣推過嗰隻，試下呢個竹腩先。以前食過一次，之前效果一般，試試。我記得幾和。加辣都係以前平時我哋而家炒粉炒麵加辣椒醬，但係而家腸粉都加辣椒醬，我比較少加嘅。10蚊個煙腸啊，咩貨源啊？9蚊嘅一個雞蛋蛋腸啊，一個竹腩嘅一個腸粉拉到咁滑，就咁多個料，咁啊份量，我覺得真係抵嘅，我真係講超過自己預期。腸粉咧就有分3種嘅，第一種就係布拉嘅，一種咧就係櫃桶式嘅，仲有一種就係呢隻窩籃式嘅。用竹腩做腸粉咧，難度會大少少，咁啊份量會大啲，你整一份咁啊，一份咁啊刮嘅嘛，哇口飽，食2餐，今日食2餐，整咗2嚿，飽晒。